今日咧就2月17號啦，咁今日係大年初一，喺呢度咧祝福大家咧新年快樂，龍馬精神啦，祝福大家心想事成同埋身體健康，祝福大家嘅頭髮冇密。咁呢一紮頭髮全部都係真嘅，唔係 P 圖，唔係 AI 整嘅，都唔係黐上去，全部都係我自己真頭髮嚟嘅。隻精華咧就非常之好嘅效果啦，咁啊好感恩啦。睇翻我之前嘅影片啦，就呢啲係我自拍嘅相，喺半年前搽呢隻精華，搽啲 Reviva 呢隻精華之前影嘅相。我嘅呢3張相都係我個頭嚟嘅，我自拍嘅。呢邊數過嚟，第一張相就係呢個位，中間同埋側邊呢兩張相就係呢一個位，就係影喺頭頂影落去嘅。哇！呢一個位咧，全部啲頭髮咧係光滑嘅，開晒噶啦，即係紅海分開啊！真係非常之恐怖。咁感恩嘅搽咗呢隻精華咧，啲頭髮咧就陸陸續續喺唔同嘅時間咧就都變濃密咗啦，同埋長翻出嚟。咁非常感恩呢一隻精華真係幫到手咯。咁依家咧就搽精華之前咧，我就會按個頭嘅。咁琴日咧我就翻屋企食飯啦。咁我兒生仔咧咁有用我哋呢一隻產品嘅。咁我哋屋企咧係遺傳性嘅頭髮問題係遺傳性，我連我侄仔咧都係開始咧係頭髮稀疏啦，同埋開始要做開始要處理佢嘅頭髮啦，因為實在開始稀疏同埋甩好多頭髮。與此同時咧，佢如果再唔處理咧，佢個頭髮咧就會越禿越大片噶啦。其實佢係喺呢度咧開始彌漫式開始咧就少頭髮嘅。咁佢就喺2個星期前咧就用咗我呢隻精華開始用。咁我琴日見佢咁啱就用咗一支。咁用完一支，咁我一坐低啦，翻到屋企一見到佢啦，坐低就開始食飯啦。咁啊，我都冇講任何嘢。佢主動同我講，佢話我頭髮好有長出嚟啊。我就問佢，我話咁你點知啊？佢話因為佢咁樣掃上去，佢掃上去咧，男士啲頭髮咁樣掃噶嘛，佢哋咁樣掃上去。佢話我感覺到啲新頭髮長咗出嚟。即係其實啲頭髮會吉噶嘛，如果佢係新頭髮，同埋男士啲頭髮係短噶嘛，咁佢一咁樣掃頭，佢會感覺到有啲頭髮長出嚟。佢話我感覺到我掃嘅時候有啲頭髮吉吉地，咁就我知道佢長緊出嚟啦。咁我話係啊，咁我話陣間我幫你照埋啊，咁就再幫佢照嘅時候咧，真係有啲新嘅頭髮咧係冒咗頭，有啲毛囊係冒咗啲新頭髮出嚟嘅。咁同埋佢琴日我見到咧，佢個頭皮冇咁油。咁啊，進展非常好啊！佢淨係用咗一支啫嘛，佢唔係用好多支。咁當然要繼續用啦，仲係好大進步空間嘅。咁即係感恩就係有效果咯。咁我按到咁上下咧，咁我就搽精華啦，搽呢隻 D-Reviva 嘅植萃激活氧化精華。咁就打開佢啦，就泵一管咁樣。咁隻精華咧就清涼嘅。就唔係有黐立立嘅感覺咯，因為佢係好易吸收嘅。同埋呢隻精華咧，佢有17種嘅植物嘅提取物咧，咁啊，即係有賀首烏啊，有當歸啊，有人參啊，有苦參啊，有知母啊、七八葉啊，有蘆薈啊，同埋有薑嘅提取物。咁呢啲提取物咧就強韌嘅髮絲咯，同埋呢隻精華咧，佢有豐富嘅維他命 C 啦、B3 同埋 B7 同埋植物多糖，咁就提供營養俾頭髮。另外咧，呢隻精華咧，佢有好好嘅防脫髮嘅功效啦。咁同時咧，佢有好好嘅保濕，好豐富，即係非常好嘅保濕嘅功效。同埋咧，佢係做緊一樣嘢，就係做緊咧即係天然嘅成分咧，係幫助咧佢做水油平衡嘅。因為我哋嘅頭髮咧，有時候太油，有時候太乾。咁呢隻精華咧係幫助整體上面咧，幫助頭皮咧就係進行緊嗰個水油平衡。因為你如果太油，塞住個毛囊，你又吸收唔到營養嘅。你太乾又唔得嘅，即係皮膚好乾，咁又唔 OK 嘅。所以呢隻精華咧，佢真係全方位咧去幫助我哋嘅頭皮。即係頭皮好似個土壤咁啫嘛，就係改善我哋嘅土壤咯，讓我哋嘅土壤可以吸收到營養啊，
我哋淋水啊，植物可以吸收到營養啊，又可以即係可以有水分啊咁樣，即係你又唔會太個地土又唔會太貧瘠啊，咁佢係讓你嘅地土咧鬆土啊，同埋讓個地土咧更加容易吸收營養，以至你種乜嘢可以有豐收咯。同樣咧，其實頭皮咧就好似土壤咁嘅咋，即係我哋係要提供營養俾佢，要淋水啊，要改善整個土壤，整個頭皮嘅環境，咁以至咧我哋係有個好嘅環境俾頭髮長出嚟咯。咁所以呢隻精華咧，實在佢嗰個非常之好嘅整個嘅成分。點幫咧？就係我第一，我真係頭髮之前真係好稀疏。咁搽咗呢隻精華，我頭髮真係濃密咗嘅，呢個係真係事實嚟嘅。第二咧就係我之前頭髮太油啦，摸落去咧係好油，就嚟斷咁滯。咁呢隻精華咧係強韌我嘅髮絲嘅，即係頭髮摸落去咧就冇咁油啦。咁第三咧就係我冇咁油啦個頭皮，因為我之前嘅頭皮咧太油啊，油得滯啊。咁油得滯佢吸收唔到營養嘅，所以其實我整個頭皮環境都好大改善咯。最感恩就係我唔需要再搽遮醜粉啦，我唔需要再戴假髮咯，即係我唔需要再揾大陸嗰啲做假髮嘅老闆幫我安排一個假髮嚟到啱我嘅假髮嚟到戴，我唔需要再揾佢咯。譬如我以前咁樣要翻屋企食飯咁啦，即係除夕夜咁啦，其實我唔可以就咁出街就咁過去嘅話，一定要搽遮醜粉㗎。即係之前啊，因為太禿啦嘛，太唔好睇啊。係啦，咁依家個頭髮就係咁樣咯，即係冇咁即係當然同人比又冇得比啦。我同自己比較，我真係多咗好多頭髮咯。咁所以好感恩，就係呢隻精華真係幫到我手。